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，今日嚟帶大家睇呢個康麗花園嘅一座嘅中層 B 室啊。咁康麗花園雖然話就樓齡高咗少少，但係佢算係市中心入邊平嗰批嚟嘅，而且佢康麗真係喺 V City 隔離啊。其實配套多嘅，隔離仲有個新墟街市。至於依家咁樣樣係因為業主整緊個冷氣嗰個位，未整完。咁呢個係廚房先啦，有呢個係廳，應該疏疏。係，然後呢個係頭先整冷氣嗰個位啊，呢間係第一間房。呢度有第二間房，咁又差唔多大嘅啫。咁舊樓嚟講，都算係咁啦，對住條屯門河咯。有廁所。依家嚟講都幾有特色嘅，好就係咁。